我是黄冠一，我的网上 Patreon 平台呢现在已经推出了，我会在这里为大家呢每个星期讲一下这个环球投资市场的前瞻，剖析本港和国际金融的格局，在金股汇债投资市场里面呢寻找方向，大家不要等了，即刻去登记。好，大家好，2020年8月19号欢迎大家收听外汇分析，我是卡实，今天有两位嘉宾，首先是我们的黄冠一教授，阿 Sir 好。哎，大家好。咁亦都有独立股评人黄荣坤，阿 James 好。Hello， 大家好。嗱，咁啊，琴日就大家都知道打风啊嘛，咁即大家都要确保我哋嘅嘉宾、我哋嘅主持、我哋工作人员嘅安危噶嘛，咁所以琴晚咧就十点嘅节目咧，我哋就取消咗 ，cancel 咗。咁啊，其實喺我哋嘅網站都出咗通告噶啦。咁可能有啲人即大家都要學習一下，即係睇翻我哋通告啦。咁啊，留意翻我哋最新嘅 update 喺嗰度。咁唔好意思啦，咁啊喺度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咁但係就琴日大家留低咗嘅問題，我哋盡量都會喺今日去用盡我哋嘅時間去解答翻大家啦。咁啊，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嗱，咁即啱啱我開節目之前都同阿 James 講，我發覺好似呢幾日個市，即係唔係講澳即係外匯咧個美金啊，又穿翻落93樓下啦。咁但係個股市就好似唔係一個好明確嘅方向，好似唔知硬係唔知等緊啲乜，等緊好似等緊一啲嘢，但係又唔知等緊啲乜。嗱，當然如果美國今晚大家要關注嘅就係呢一個拜登。就會講話啦，即係啱啱我諗啊，究竟佢會講啲咩話咧？佢會向邊個方向行咧？都大家都要關注嘅。咁但係而家咁樣睇，其實即係個市況，我哋嗱，因為中美貿易戰而家又好似大家即係冇叫再惡化落去，但係亦都冇特別嘅改善跡象。點樣睇而家呢個宏觀市場？即係我哋簡單分析一下，或者大家俾嗰啲hints我哋啲網友點樣去睇咧？哇！你話嗰、那個，你話嗰個港股冇乜方向，其實港股有嘅，有方向嘅。係咪？你唔記得咗星期一你做節目噶嘛？我哋話啲人晚黑問我阿 Sir 呢個254穿咗你個前尖頂點啊？穿咁嚟睇下先啦。一穿翻落嚟你咪沽咯，記唔記得啊？我都係睇淡嘅。254都係要沽嘅。咁如果你254沽，如果你食得快嘅有400點啦。254幾，如果食得慢都有300點啦，係咪？咁即係嗰個方向係其實幾清晰嘅，你見到個港股係無力嘅，個美股係想死嘅，不過，但係又跌又跌唔得好落嗰啲喎。你睇下嗰個，你睇下個 S&P， 即係琴日咧，琴日打風啦嚇，因為唔好意思，真係我哋阿卡神講得啱，我哋根本就叫阿姚尊唔好嚟啊。啊！即係 Apple 啊，快啲翻屋企啊！咁樣都嗱一聲叫阿發哥錄咗走啦，係嘛？就係推咪啊，就有啲工作人員啊，唔係就係我哋幾個噶嘛，就有其他工作人員噶嘛嚇。咁咧就其實琴日咧，你睇到嗰個 S&P 突然間衝上去，即係創咗新高啊！或者點講？創咗新高咧，就創嗰、那個三三幾啊？唔記得咗啦，3395係嘛？即係創兩點嘅啫，即係好似以前咁樣，即係想死之前咧就係創一創嘅啦咁。咁你創咗3395，跟住噏一聲落開嚟，跌得好快嘅，跌得好急嘅嗰下，嗰下跌到好低嘅。咁我而家睇下嗰張嘢喺邊，喺度。今日又再曾經高位都試過3395嘅，舉個例嚇，舉即係話好低啫，其實都唔係好低嘅。你即係3390突然間去落嚟3370，跟住咧成晚企喺3390附近，嚇收啊收呢個3389.78，爭嘅3390。咁其實咧就個美股係嗱，頭先個 Nasdaq 一開嘣一聲跌成100點咁滯，係啊，跟住而家又抽翻上去，因為嗰個所以我話個市咧。係好 swing 嘅，咁你話個宏觀點睇咧？即、就、係、是、我自己咁睇一陣，問下 James 佢點睇啦嚇，因為佢喺美國咁耐，咁咧就我自己覺得咧就呢一次嗰個民主共和嗰個 convention 咧，呢次個 Democrat 嗰個咧係個個都係要即係鬧鬼啊 Donald Trump 㗎啦，係咪？咁有好多人都企出嚟啊！我哋前瞻寫咗啦，係估唔到啊 Colin Powell 都出埋嚟啊！即係共和黨以前嗰個國務卿啊，
金乃迪的女兒出來了，好像孫子也出來了，即外孫，即我們覺得就整個 Democrat 是很一致，是很一致，很無所不用其極，是很即齊心一起要掹低 Donald Trump 的。聽啊，如果星期四咧，即係聽日咧，聽啊 Joe Biden 講乜嘢咧，其實都冇乜太特別嘅。我諗要聽聽佢嘅政綱係咩嘅啫，係嘛？即係佢一定，如果佢以 Democrat 嚟講，佢如果講加税咧，我諗輸梗咁滯㗎啦。因為佢哋根本成扎人都係諗住加税㗎嘛。咁好啦，睇下佢講乜嘢咯，好重要咯呢、這個。係嘛？咁但係其實最緊要就係、是。即係共和黨嗰個 convention， 嗰個咧就睇下佢哋有啲咩咧，因為佢哋已經係即係共和黨又好 ，Donald Trump 又好咧，即係已經係撕爛個面皮噶啦，乜都夠膽講，乜都夠膽做，乜都夠膽死噶啦，真係。總之就係唔係呢次唔係你死我亡噶啦，即係你死我亡係兩支箭要射，一支就係射呢個 Democrat 嘅。一支就係射中國嘅，咁啊睇下佢點樣撕爛塊面啊，點樣去做啊？呢樣嘢反而咧就更加重要啲。咁如果 Joe Biden 聽日講話要加税，我諗個股市就動休跌咗落去都是。我睇下 James 點講啊？你美國咁耐嚟係嘛？你覺得個宏觀上點睇咧？宏觀講成個國際形勢係分兩邊睇啦。我都係睇錢多定係錢少嘅啫。咁之前其實你如果睇中國大陸嗰邊，你見到佢公布七月份嗰個使用總量啊，同埋公布嗰個新增貸款啊，增加個速度其實都慢過人哋預期嘅。咁如果你睇埋六月份嘅時候，你發現原來五月到六月期間呢個新增貸款同埋個使用總量 M2 增速。都已經是一條直線了，即是沒升沒跌的，但去到七月份還要再跌多一點，所以人們就會覺得、原來你裡面已經不是說無限地去泵水出來去給錢去人去洗，所以呢就你看到那個市場上面在這個新聞出來之後，尤其 A 股那邊的交投其實就縮了一點，去到這幾天你才看到連續三日 A 股的交投有過萬億這樣，因為星期一那時又出了一個比較大一點的一個 MLF 的一個操作，逆回購7000億，是比較大一點的，因為它 到期的就差不多是4000-5000億左右，即是淨投放有差不多2000億的人仔去到個市場之中，人們就覺得安心一點，就是說、原來你政治局會議在講話下半年嗰個貨幣政策的方向是精準投放，但是你都是願意去抌啲水出嚟喺個公開市場度嘅喎，咁啲人安心啲咧，你就見到好像今個星期頭咧係炒得幾好嘅。咁但係另外一個咧就係、是、你我哋始終都係覺得咧，其實個市場上面嘅水就唔夠之前咁多啦，因為曾經同大家講過，有一啲曾經攞到啲平嘅美元過嚟香港炒股嘅嗰啲大嘅 family office 咧，你見到佢其實七月頭嘅時候就慢慢撤出股市，去將啲頭擺到去。啲 PE 分同埋擺落去啲商業住宅度嘅，咁呢筆錢走咗之後咧，真係係靠一啲國際遊資去撐起成個香港嘅呢個港股嘅市場。咁而家有一個催化劑又差唔多完咗啦，即係我哋見到幾隻染藍嘅，或者有一啲係冇咁令到人有少少失望嘅美團入唔到嘅。咁但係染咗藍之後咧，我哋始終都係覺得。個恆指嗰度佢有少少改革嘅方向出咗嚟，咁我哋覺得呢一個反而係一個短期嘅催化劑嚟嘅。但係中線嚟講，我哋始終都係覺得錢唔夠多。你就算 A 股嗰邊你見到啲筆水可能買起冰幾隻，大家心中有數嘅。咁買完呢幾隻之後咧，其他嗰啲都唔係點喐嘅。美國嗰邊咧，你見到。特朗普而家棘住喺冰度咧，或者講成個共和黨同民主黨，佢哋對嗰個新一輪嘅援助計劃，究竟係邊一度最唔妥咧？其實就係個郵政局嗰度嘅，係啦。個郵政局嗰度咧，民主黨就要求要籌20億至25億美金俾郵政局，就令到佢哋可以去做一啲 mail in 嘅一啲 balance。係。咩叫 mail in 咧？即係話呢啲，譬如話美軍好多海外基地噶嘛，咁有好多海籍外籍嘅喺外國居住嘅美國人啊嘛，咁佢翻唔到美國去投票嘅時候，佢一定係用郵寄嘅方式去將佢個投票去翻去美國嗰度嘅。咁呢一個數量咧，就係可能幾百萬美國人，每一次選舉都係咁樣樣噶啦。咁特朗普點解咁反對呢樣嘢咧？我同啲美國 friend 喺度傾咧，佢哋就話特朗普上一次。
選到美國總統，是因為有俄羅斯干預嘛。俄羅斯干預的主要方法是電子投票。咁佢就覺得哦，電子投票對，如果係全部都係用電子投票嘅方式去將一啲翻唔到美國嘅美國人，將佢個方將佢個票去匯集埋一齊嘅時候，佢自己可能中間可以做嘅嘢就可以多啲。如果張張都係郵寄嘅話咧，佢就可能冇咁多操作空間。咁所以而家個方式咧就係、特朗普就扼住呢一點咧，就係佢唔想民主黨嗰份方案入邊有提到任何關於郵政局嘅一啲資助計劃。咁所以咧。你雖然見到廿億至到廿五億咧，係佔咗全民主黨又好，或者共和黨又好，佢哋提出嚟各自嘅援助計劃唔夠1%嘅呢個數量，但係都係就 keep 住呢一點咧，就始終係過唔到。咁特朗普自己本身咧，佢又係因為佢簽咗個行政命令，佢可以 circumvent 繞過兩黨之間個爭拗，直接又係下一輪嘅一個，即係去幫呢一個經濟援助計劃去續命嘅。咁佢而家又唔係話特別急。所以我哋覺得呢一樣嘢都係會令市場覺得美國嗰邊放水個速度咧會變慢嘅，同埋都係見到咧，你四大央行中國、歐央行、日本央行同埋美國聯儲呢四大央行咧，其實過去呢四個月之中，佢資產負債表個增速咧，同 MSCI All Country 嗰個 index 咧增速係一樣嘅。咁即係我哋差唔多可以肯定，就係因為放咗咁多税出嚟，你先見到個資本市場升得咁快。咁但係你見到中國嗰邊一路係比較克制啲啦。日本係最行得最先嘅，佢已經做緊一啲 yield curve 嘅一啲 management 㗎啦。咁美國嗰邊咧，而家放水嘅速度又慢咗，聯儲局增加自己本身資產負債表個曲線咧係慢慢上落嚟嘅，咁所以我諗呢個係一個大前提，就係啲人開始覺得放水出嚟嗰個力度咧，中國又好，美國又好咧，好似唔係好夠，咁先會令到個市場冇乜方向，冇乜動力。嗱咁就即個宏觀嘅睇法就阿 Jim 同阿 Sir 都俾咗出嚟啦，咁啊，即留其實聽日咧，我覺得唔單止話要留意住即拜登講啲咩啦，即會唔會阿 Sir 話齋，喂究竟會唔會繼續加税上去啦？加税。其實聽日我覺得仲有一個要留意就係、聯儲局會公布佢上一次個議息會議記錄嘅。咁當然要睇下佢上次大家傾咗啲咩內容係啲咩啦，因為咧有我見到有一啲即係我睇一啲嘅報道就講話咧，其實佢哋可能會重新去 rearrange 個關於通脹嗰個指標個問題，因為而家即係始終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通脹係點都係未知，所以佢哋話有機會可能喺裏邊會涉獵一啲咁嘅話題。當然禮拜一嘅時候，我哋都講過，我哋同阿 Sir 都傾過啦，即係喂究竟未來係通脹滯漲呢啲嘢，咁我哋仲要再慢慢去觀察嘅情況。咁但係。即我哋都即其實唔係話冇嘢要睇，但好多嘢都真係要留意。嗱咁我啊再想再問深少少啦，即唔知呢幾日嗰個壓力股市或者個宏觀睇㗎啦。我哋翻返外匯市場，我又有少少唔明白。嗱當然金又曾經上翻個2000美元樓上，咁但係而家又跌翻落嚟，咁即係顯示就係2000樓上咧就唔係企得好穩陣，唔係好穩陣嘅啫。反而我啊想問個美金。之前就在低位就反彈翻，企翻上93樓上，進一步逼近94。之後咧個力度就唔係好強，仲你會如果我哋睇圖嘅話咧，就見到咧一級級咁慢慢向翻落嚟去行嘅。咁啊，琴日就穿咗93啦，今日都喺93樓下水平去行。點解會有咁嘅現象出現咧？即係點樣去解讀咧？或者阿 James 有冇啲咩？意見咧，好啊！我講兩個嘢先啦。之前美金反彈，其實佢從另外一個現象係重合嘅，就係你見佢十年國債個債息或者係其他年期國債個債息咧，喺上個星期有一段咧係飆咗上去嘅，有一日仲要係個升幅係差唔多三個月以嚟最高。咁喺嗰陣時咧，你就見到美元好似強翻啲，你同時間你都見到因為個十年國債債息升咗上去咧，香港呢邊嘅一啲銀行股都強翻啲，但係好短引嘅，兩三日到嘅啫。我諗上個星期中兩三日，跟住就停咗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好似你之前你頭先啱啱講完嗰樣嘢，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就係講聯儲局個通脹目標啦。咁其實已經係有啲，即係佢個會議記錄係遲少少先出啊嘛。咁但係佢其實已經講咗，佢會將而家呢個通脹目標咧棄之不用嘅。即係2% 嘅通脹目標棄之不用，因為我哋知聯儲局佢不嬲係有兩個 dual mandate 嘅嘛，佢兩個目標，一個就係失業率，另外一個就係通脹。咁通脹咧而家 set 咗喺2%，但係如果你係研究深啲咧，你會見到聯儲局曾經講過通脹目標，佢覺得每32年至到36年咧，其實要 double 嘅。
咁即係代表咩咧？即係代表一個國家嘅央行同你講，你每32年至每36年之後咧，其實你個錢咧就慢慢開始仲加唔值錢啦，因為有通脹啊嘛。咁呢一個目標，即係呢一個佢其實上個星期有講咗呢番説話出嚟咧，其實喺個投資社群入邊個反響都幾大嘅，因為大家就係覺得哦，原來你兩個 percent 嘅目標你棄之不用嘅話，咁即係代表其實你係默認。未來的通脹可以更高的，如果未來通脹可以更高的話，即代表著美金你揸手咧都是貶緊值的，咁點算咧？咁就唯有係買啲其他嘅一啲實貨啊，或者係買一啲可以保值嘅，譬如話房地產，譬如話咁呢一啲嘢。所以佢將呢一番説話講完之後，你見到美金個勢咧又弱翻啲落嚟。我始終都係覺得即係美金，好似之前同阿 Sir 傾都係咁樣樣。黃金嗰方面咧，如果你係有呢一個比較大嘅負嘅一個實際利率嘅預期咧，即係通脹越高，咁個實際利率就越負。有呢個預期在咧，我哋就覺得黃金個勢咧就唔會真係。一嘢插落去邊度嘅，但係你升得太急，即係好似上個星期二嗰陣時，你見到升翻上去之後，突然之間懟穿1900蚊嘅，咁呢啲我哋都覺得正常。咁你懟完之後又升翻喺1000、2000蚊附近咁樣蕩下，咁我哋就覺得應該咧喺未來一段時間。如果在1850蚊去到2000蚊呢一個位置咧，黃金喺呢一個位置震盪，我哋都覺得係正路嘅。咁係跌到呢個位咧，都係維持翻之前嗰個睇法啦。金就係如果越跌啦，我哋就越鬧嘅。係啊，因為你嗰、那個其實你美國嗰、那個七月個 CPI， 按年咧就升1% 嘅。咁當然啦，你如果喺咁樣嘅你嗰個 core PCE 即係聯儲局用嗰個咧，用嗰個嚟我哋做衡量嗰個咧，就按月都升咗0.9% 嘅。咁人哋一睇到呢一樣嘢咧，其實有少少驚嗰個通脹真係會翻嚟。你成個 lockdown， 你成個 GDP 跌成10%、10%，英國跌20%添。咁你冇可能你個 CPI 上到去，係咪先？咁啲人真係好驚。所以咧，頭先阿 James 講得啱就係。佢淨我要廢咗，即係廢咗去報呢啲俾你聽啊！即係好似2005年、2006年，佢直情唔報 M3 添。其實佢一路加息一路放水。咁我而家唔報嗰個通脹目標咧，咁即係話俾你聽，話知你咧，到時突然間，所以我成日就係驚呢一樣。點解我喺嗰、那個一月道破嗰、那個，我唔係話預期通脹。即係唔係通脹預期，係預期通脹。即係你要搞清楚，通脹預期同預期通脹係兩件事嚟嘅喎。